今日去 Costco 咧，見到我之前想食嘅嗰個 Pad Thai 做緊特價，就買咗一盒翻嚟啦。個箱就真係好大，一盒入邊有6包仔嘅，咁係泰國製造嘅。咁呢度就話可以自定義辣度啦。咁何謂自定義辣度咧？咁我哋拆咗之後，望下入邊有咩先。咁拆咗之後咧，就有6盒咁嘅包裝嘅嘢，同埋6包咁嘅辣粉。咁就等你自定義自己嘅辣度啦。咁啊，唔辣得嘅人放少啲咯，辣得嘅人咪成包放晒佢咯。咁可以喺加啲水微波爐叮一叮佢，大概2至3分鐘就 OK 㗎啦。咁可以見到嘅咧，有 Pad Thai 有啲粉啦，同埋有啲花生啦。咁一陣再試食，再講下評語啊。咁我哋呢度都係寫住嘅，有 peanuts 嘅，所以有嗰啲敏感嘅人要小心，唔好食咗入去就好大鑊。叮咗4分鐘之後出嚟，好多煙，都有啲熱。下次可能叮3分鐘到就夠。我覺得叮咗頭2分鐘出嚟，翻一翻去，等佢勻循啲，再叮多第2次，前後4分鐘嘅情況下咧，夠熱嘅一定。同埋4分鐘內有呢個樣啦，你見到夾起上嚟都鬆嘅，咁可能都歸功於我喺2分鐘嘅時候都即係養鬆咗啲麵嘅。咁但係所以我覺得總括嚟講，4分鐘食到呢個 Pad Thai 味而唔係難食嘅味道，我覺得係絕對過到關嘅。咁當然啦，你會佢係Pad Thai嘛，你會食到啲酸酸甜甜咁嘅感覺，咁係正常嘅。我唔係話投訴啊，呢個係正常嘅。如果要投訴咧，咁就係佢原本咧係好深嘅，佢好深咧就擺一啲花生落去襯翻嗰個 Pad Thai嘛，但係就有啲好心做壞事啦，佢已經撈埋落去，搞到成件事咧個花生係腍咗。咁既然因為我記得其實佢 packing 上去有另外 pack 開呢個辣椒粉㗎嘛。咁如果佢可以再用心少少 pack 開啲花生碎嘅話咧，就會更加完美咯。但係有機會，如果你另外 pack 個花生咧，都會益㗎個花生。但係你咁樣同個麵一齊，唔代表唔益㗎喎。即係如果佢要擺得耐而益咗，都會係益㗎。其實佢如果咁樣撈埋啲麵一齊，再擺耐而去變益嗰個機會，咪仲大過佢自己獨立包裝。咁樣跟住好啦，跟住芽菜咧係會偏腍少少嘅，但係其實大家都預咗，因為始終佢係一啲急凍嘢嚟㗎嘛。4分鐘，我覺得食到呢個口感、呢個味道係值得嘅。咁都推薦大家可以買嚟試下嘅 Costco 嘅呢個 Pad Thai。咁多謝晒大家收睇，中意嘅朋友可以 CLS。拜拜。